性幹細胞，我係強調係活性幹細胞啊。咁樣我就覺得呢個產品係可以用，咁我就即時就已經係加入啦。咁我記得我6月9號頭2粒嘅幹細胞，我放咗入口之後，嗰晚就即刻發生大件事，一晚去10次8次廁所。點解會咁樣咧？基本上我自己根本就係一個泌尿系統失調嘅人，最初根本就係10次8次。咁當然啦，經過治療啦，都有效果嘅。每晚都去到3次4次。咁但係我再服用幹細胞嘅時候，去翻10次8次廁所，俾大家你點諗？驚，肯定驚啦！有咩理由會翻轉頭先得㗎？啊！但係我就唔係咁諗喎，即係實際我都有用開健康產品嘅，我就覺得一個係好短反應咯。我就係覺得你好似食完飯洗碗，你啲碗係咪污糟先？一定污糟㗎嘛。咁你洗完之後係咪好乾淨啊？你身體入邊嗰個泌尿系統乾淨，咁你咪即係洗乾淨係冇事啦。但係洗嗰陣時咧就會要處理佢啊嘛。咁我自己真係相信呢個產品，咁我就繼續用啦。當然，但係用咗1個禮拜之後，咦？我一覺瞓到天光喎！哇！咁樣好過啊！係咯。咁其實男士們啊，即係尤其是男士們啦，就好講專業嘅。話成日去廁所，都有好似成日睇醫生又話點啊，要去睇醫生啦。咁唔去睇醫生就顧住自己嘅尊嚴，我冇病嘅。好啦。我記得我去檢查嘅時候，泌尿系統啊，去檢查嘅時候，一個女醫生，2個女護士，2個阿嬸，同我檢查。個醫生梗係講阿何生，就唔該你除晒檢查。我個概念我諗住點都除條底褲啩，係咪先？醫生話唔得啊，何生，除晒佢啊！哇，其實喺5個女人面前除晒都已經係好核突啦，係嘛？大家記得我係泌尿系統嘅問題啊，佢仲要搞你啊！哇，你真係你先至煩啊，真係，係咪好鬼死肉酸啊？嗰陣時有冇尊嚴啊？冇晒尊嚴啦，係咪？即係一早你有唔妥嘅就睇醫生啦，乖乖地係咪先？其實最後我講係健康緊唔緊要？一定緊要啦！你唔健康，連乜嘢尊嚴你都冇喎，真係㗎！醫生叫你除就除，叫你轉身就轉身，叫你趴低就趴低，冇嘢好講㗎，你明啊嘛？啱啱先？好啦，咁跟住就到我就2017年3月8號我又入院，咁入院做咩嘢咧？係細菌感染。點解我會細菌感染咧？其實我都唔知，呢個我真係都唔知點解係會細菌感染，就係可能我嗰陣時就係響離島。係啊，係我嚟㗎。而家又咗。係啊，真係其實。好，OK。哇，係咪好肉酸啊？其實嗰陣時呢個基本上就係一入院就係要人電急症室
室都唔需要入，即刻上病房，就即刻同我畫，用嗰啲筆嚟畫我隻腳，點樣開刀啊？已經係咁樣啦，咁其實我睇到就算係豬手嚟嘅嘛，好似豬肉乾嘅豬手，咁係細菌感染，其實我點樣係細菌感染我自己都唔知，所以我哋係一有傷口咧，就最好真係用消毒水消毒就好嘅都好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細菌感染。細菌感染之後咧，我係入咗4次手術室，每一次都係4至6個鐘，同埋全身麻醉，係4次所以佢可能係醫療有啲失誤，就令到我咁樣嘅，咁之後就嗰個傷口咧係埋得唔好嘅，即係一對孖或牆都可以放得落嗰個叫做傷口啦，嗰叫做疤痕啦，其實埋咗口啦，係一個疤痕，但係食咗好多其他保健品又好咩都好，效果唔好，但係我用咗啲啦，到依家我基本上差唔多係平翻晒咁滯㗎啦，係有90%所以真係我點解會講呢個個案出嚟咧？其實喺出邊我哋睇到，但係喺身體入邊我哋睇唔睇到啊？譬如切咗個肝，原來我哋可以生得翻嘅，即係話俾大家聽，我哋嘅幹細胞個效果係好勁，啱唔啱先？咁就係到喺呢個治療期間咧，原來我發覺我對眼又出問題，一路搞咗好耐，都唔知係咩事。後尾最後發覺原來係黃斑病變，黃斑病變係最差嘅時候，係醫生同我講係得翻50%，50%嘅概念係乜嘢啊？係好似睇緊黑白電視同埋啲雪花咁樣。我記得嗰陣時我行街咧，撞玻璃撞到水跌仆街，係啊，真係仆街㗎。都有時我都唔知係咪我自己鬧人鬧得多，你真係仆街啦咁。即係記住鬧人咧，就1隻手指指人，3隻手指指住自己㗎，所以唔好鬧人鬧得咁爽咁依家咧我就嚟到咧係可以去到有90%到啦。但係有一樣嘢咧，喺呢個治療期間咧，又發生一件事，就係視網膜脫落，再要入多2次手術室，2次都係4至6個鐘，即係總共入過6次手術室。但係視網膜脫落咧，依家我左眼咧就係睇唔到㗎啦。其實我依家我同大家咧係一眼變晒㗎啦。其實仲有好多小毛病咧，大家都時間嘅關係啦，就唔講咁多，大家可以同我即係了解下我嘅情況啦。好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好開心呢一個你可以攞翻你嘅健康喺用緊呢個好勁嘅產品，希望大家睇到個價值啊！好，咁上嚟咧第2個嘉賓咧，佢係一個男士，佢以前做好大嘅生意。咁呢個男士係做有好多嘅 bar 同卡拉 OK 啊，咁佢有
生蛇啊，生蛇呢個男人有生蛇，飲生蛇咧，跟住有其他嘅健康問題啊，咁佢呢啲健康問題有攞晒佢嘅生意，跟住佢嘅點講？佢嘅健康佢嘅